你跟觀眾朋友說愛你們哦，愛你們喲，拜拜，拜拜，Hello， 大家好啊！今日周末啊，威水記帶埋我個女女同埋我老婆出嚟食餐飯自費噶啊！因為之前呢間餐廳都係食過嘅，覺得唔錯，所以依家就準備再次過嚟介紹翻俾各位朋友。OK， 咁大家跟住個鏡頭啦。呢間食肆位於路國貿 B 出口呢度嚟，大家可以坐1號線啊，到國貿站嘅 B 出口。咁就喺國貿嘅廣場呢度。咁我哋嚟到呢間餐吧，佢嘅外擺啊都有好多位。咁中意食煙嘅朋友就可以坐喺出邊噶啦。咁出邊都有啲冷風機嘅。然之後我哋入到入邊呢，咁呢度都好多位嘅。2人位、4人位、6人位、卡座全部都有啊。位置都幾大。然之後呢度呢，就係佢哋嘅吧台，吧台呢度都有好多啲靚酒、whisky 啊、雞尾酒呢啲提供嘅。咁仲有佢哋都有水煙提供嘅喎。咁水煙威水記自己都比較中意啊。咁中意食水煙啊、飲下 whisky 嘅朋友都可以過嚟嘅。呢度仲有個啤酒區嘅，咁各式各樣嘅啤酒啦，進口嘅國產嘅。都全部都應有盡有啊！而且依家搞緊啲活動啊，68蚊咧，美團價就可以買到一打嘅百威嘅啤酒啊，仲有一份薯條可以送嘅。然之後仲有啲紅酒啦，都係應該有進口或者國產呢啲啦。不過紅酒威水記就唔識啦，咁大家中意飲紅酒嘅都可以過嚟呢度試下㗎。點解今日會嚟呢間餐吧呢？因為我嘅女女呢，佢就非常之中意食啲披薩仲有啲意大利麵呢啲嘅，都係屬於比較西式嘅。咁呢度佢哋嘅意大利麵同埋披薩都做得非常唔錯，所以今日就帶埋女女呢一齊過嚟體驗下，等佢食翻啲佢中意食嘅嘢。肚子餓了沒有？餓了。然之後呢啲呢，就係我哋今日點嘅餐啦，咁都係200幾蚊啫。然之後等佢上餐之後，我哋就準備開餐啦，大家拭目以待啦。大家都可以聽到我女女啦，都非常興奮啊，話爸爸呢啲係意麵啊，意大利麵啊。咁呢個就係意大利肉醬嘅意大利麵啦。咁佢上盤之後呢，個盤個碟都係熱嘅，質素都非常唔錯噶。咁大家都可以睇到6小朋友啦，都食得都幾開心嘅，都好中意啊。呢個就係意大利紅腸披薩啦。咁大家睇到個色水啊，都非常之唔錯啊。呢個披薩呢係12寸嘅，都非常之夠大，而且佢個披薩皮呢都又薄又脆，非常之香啊。呢個係金沙雞翼，香脆，有些少甜，蒜香味又重，真係非常正。呢個係酸湯大蝦意麵，咁呢個味道呢，就有啲似冬陰功嘅味道差唔多啦，酸酸辣辣都非常之開胃，而且佢個蝦呢，蝦非常之有彈性，而且啲蝦都係幾大喎。咁每碟都有2隻嘅。呢個就係威水記最中意嘅拉麵之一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威水記開餐啦。首先食呢個肉醬意大利麵啊！哇，呢個肉醬意大利麵真係非常之好食。咁大家睇到我表情都 OK 啦，因為平時威水記咧都講帶大家去食好西啊，所以今次出嚟食好西嗰陣時咧，順便就拍埋片俾大家睇，睇下我表情係咪非常之享受呢？依家輪到呢個酸湯大蝦意麵啦，咁大家都可以睇到隻蝦真係大㗎，而且真係味道非常之唔錯。威水記強烈咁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呢個嘅，真心唔錯。左啲意麵呢，食落去都係酸酸辣辣，非常之正啊！依家再試下個意大利紅腸披薩先。呢個披薩你睇下個披薩皮幾薄，而且啲
紅腸啊、啲醬啊，同埋啲芝士都非常之足㗎。哇！食落去真係非常之香爽，因為佢啲披薩皮咧比較薄，但係又比較脆喎，食落去口感真係非常之好，同出邊嗰啲真係冇得比。而且我覺得佢呢度嘅價錢咧都 OK 嘅，呢個披薩好似都係70幾蚊嘅啫。好，依家飲翻杯酒，爽一爽先。咁食下意大利麵啊、披薩呢啲啊，再飲下啤酒都好舒服，好舒服啊！後面我哋仲加咗半隻烤雞嘅，咁呢半隻烤雞咧，我自己就覺得一般般啦，即係都係普通貨不過都 OK 嘅。半隻烤雞都係少幾十蚊啫，咁佢又搭配啲烤咗嘅紅蘿蔔呢啲我反而覺得呢嚿紅蘿蔔味道仲好。然之後依家再食呢個金沙全雞翼啊！哇！呢個雞翼真係非常之香出邊脆，然之後雞入邊咧真係有雞汁嘅食落去，然之後佢表皮咧仲有啲炸咗嘅蒜哇都非常香，不過有啲甜口喎啱晒我哋廣東人嘅口味咯，我覺得我對呢個雞翼嘅評分都係非常之高嘅。好啦，大家睇下我哋嘅戰鬥力先，咁都食咗一大半啦已經，不過啲味道真係唔錯。我個女依家仲戰鬥緊啊，我就食得七七八八差唔多啦。不過啲嘢嘅味道真係非常好食，因為我個女佢對於好食嘅嘢佢就食到停唔到口嘅。咁大家如果想嚟呢間餐廳咧，可以上翻抖音或者美團嗰度有啲優惠券600折嘅優惠券可以買嘅。咁我哋折後之後咧，成餐都唔使超過300蚊都覺得 OK 噶。好啦，呢個我哋戰鬥到最後，終於食晒啲嘢啦。不過味道真係 OK 嘅。咁我哋食完之後呢，佢哋嘅服務員都非常之細心都會過嚟問下今日嘅口味如何同之前食落有冇咩變化，有咩需要改進嘅地方服務都非常細心而且啲服務員即嗌即到所以呢間嘢我覺得係 OK，俾 like 嘅。好啦，咁依家食完差唔多，我哋都準備走人噶啦。咁中意嘅朋友就可以過嚟啦。轉圈圈吧。66小朋友，今晚你吃得開心嗎？是不是吃了大餐？是不是吃了大餐？你還要表情一下是吧？好嘞，你跟觀眾朋友說愛你們哦。愛你們喲。拜拜。拜拜。